今日又係康 Sir 嚟到驗樓，咁啊康 Sir 又嚟到康城，究竟係驗咩呢？就係驗到我身後嘅 LP10，咁啊呢一個係擺咗幾年嘅貨尾單位，咁啊我哋去驗測一個1500尺嘅大單位，究竟會係咩質素呢？1500尺嘅大單位究竟有幾多尺係有問題呢？今日咁啱落雨，咁我哋睇埋啲窗門有冇漏水啦。嚟到1500尺嘅單位，咁啊業主好驚咧係會有漏水嘅問題。咁啊我哋漏水多數嘅問題咧就係喺露台啦。咁我哋去咗一個露台睇下先。咁啊嚟到露台嘅位置，你會見到已經係有滲水嘅啦。咁啊尤其是呢啲位置咧已經係發黃啦。咁啊同埋你會見到已經有水印咧係喺呢啲位置度流出嚟啦。咁啊我哋輕輕敲敲佢，睇下有冇問題啦。咁啊敲敲佢先。咁啊，你會見到呢度明顯咧係裂晒㗎啦，咁啊啲水入咗去個欄底嗰個磁掌位，咁啊慢慢呢啲位置度嘔翻啲水出嚟，咁啊因為個掌咧已經係有少少生鏽，咁啊所以呢啲位置開始會有滲水啦。咁啊望埋隔離呢件先，哇！明顯呢啲黐都冇黐實佢啦，咁啊呢啲咁明顯嘅，哇！成個已經甩晒㗎啦，咁啊，所以呢啲欄底磚咧，最好要望一望，睇一睇有冇問題。咁啊，而家你會見到呢啲欄底磚生晒鏽，點會唔甩出嚟啊？點會唔會有呢啲鏽水慢慢滲晒出嚟啊？咁啊，個海景係好靚嘅，咁但係最緊要咧係小心呢啲有漏水嘅問題嚇。咁啊，嚟到細套房呢個位置，咁啊，第一樣嘢要睇嘅就係睇下呢啲門啦。咁啊，呢啲門閂極都閂唔到，咁啊夾硬拉直佢先閂到個門。咁啊，明顯個門咧已經係有攣嘅情況。咁啊，攞個5蚊銀試下佢究竟幾攣啦。咁啊，一放手成個跌晒出嚟㗎啦。咁啊，呢啲成隻門攣晒，要拉先鎖得到。咁啊，講完門啦，咁啊下一樣嘢又係去到另一個嘅露台啦。咁啊嚟到露台呢啲位置，最緊要試一試呢啲門鎖唔鎖到。咁啊呢啲成日都壞壞地嘅。咁啊睇下呢個細露台啦，你會見到呢度成個腳邊呢條罅已經裂晒㗎啦。咁啊應該就係佢哋之前咧打針嘅時候轉得灌漿多得滯，咁啊所以呢啲位置打裂晒成件瓦仔。咁啊，同埋背脊呢個位置咧，已經見到呢啲接膠咧係離晒罅㗎啦。咁我哋望一望佢啦。咁啊，呢啲位置接膠冇晒膠嘅。咁啊，應該之前咧係佢哋換完瓦仔之後唔記得補膠，咁啊，所以而家咧會有呢啲問題㗎啦。咁啊，仲有呢啲位置啦，你會見到呢啲欄底成個啲接膠離晒嘴嘅。咁啊，呢啲要重新擠過去㗎啦。哇！呢啲〜咁啊，兩個露台都係啲外牆嘅位置啦，已經係溶爛咁樣。咁啊，呢啲要重新再跟過㗎。咁啊，即係呢啲位置咧老化得好緊要，因為始終咧近海，咁啊濕氣會比較重啲。咁啊，呢啲位置業主可能要特別留意啦。咁啊，睇完個套房，咁啊而家睇下第一間廁所啦。咁啊，廁所第一樣嘢要睇咩啊？就係馬桶啦。咁啊，呢度個馬桶裝都未裝好。咁啊，下一樣嘢就係個坐廁有鬆嘅情況啦。咁啊，呢啲成個仲有鬆嘅，哇！聽到都驚。咁啊，仲有好多嘅空心咧喺呢個廁所入面啦。咁我哋輕輕敲敲佢啦。好嘅，空嘅。咁啊，入面呢度又係好多空心。啊，咁多空心又係要重新做過啦。咁啊，暫時個評價咧就係好多甩漏啦。咁啊，始終擺得耐咗咧，個問題係會比較多嘅。咁啊，睇完廁所，咁啊最緊要睇埋走廊呢啲窗門啦。咁啊，呢啲窗門有出面有瓷磚嘅，我哋要敲下佢，睇下有冇空心啊。哇！呢啲又係空晒，咁啊輕輕掂下佢先。成件甩晒，咁啊咁危險，咁啊掹翻晒出嚟先。啊呢度又係甩磚，咁啊呢啲首先啦，你個瓷磚根本黐都冇黐實，
咁啊輕輕掂一掂佢，有機會飛落街啦。咁啊第二樣嘢，因為呢啲瓷磚背完全黐都冇黐實嘅話，咁啊有機會啲水沿住個背慢慢滲水入到落嚟單位，咁啊所以呢啲位置已經有好輕微嘅水印喺度㗎啦。咁啊呢啲要全部再執過㗎啦。咁啊再望一望呢啲房間嘅位置啦。咁啊出面呢啲有瓷磚嘅，又係要敲下佢。咁啊呢啲邊位，哇又係甩晒㗎啦。始終擺得耐咗咧，你會見到呢啲罅位已經離晒罅咧，就小心啲啦。咁啊嚟到主人房，望落個海景咧係非常之靚啊！咁但係其實都仲有好多細位咧係要望噶。咁啊，例如你會見到呢盞燈係壞咗啦。咁啊，去到廁所呢啲位置，一入門口，哇！呢啲位置好似俾人用咗好耐咁樣，你會見到成笪黃色嘅跡喺度，都唔知係咩跡嚟嘅。咁啊，去到淋浴間嘅位置啦，你會見到呢啲膠邊已經係發黃晒啦。咁啊，同埋頭頂呢啲位置已經仲有幾個水印喺度。咁啊，呢啲一定要再執一執佢啦。咁啊，試水試咗咁耐咧，都冇事嘅。咁啊，但係最緊要咧，呢啲位置好多都有裂嘅。咁啊，裂咗呢啲石咧，麻煩咧就係因為驚佢漏水落到樓下咧，咁啊麻煩啦。咁啊，呢啲一定要再執一執佢啦，冇理由咁樣斷開爛晒咧，都照交樓嘅。咁啊嚟到廚房，哇！你見到個廚房都好大啊，咁啊都送咗好多家電啦。咁但係啲家電咧其實都有啲問題㗎。咁啊呢啲位置又壞晒啦，呢個煮食爐又壞㗎啦。咁啊嚟到星盤呢個位置，啱啱試完水冇事。咁啊佢哋發展商咧就好好送埋嗰個洗碗碟機。咁但係最好笑嘅係洗碗碟機係冇駁到來去水㗎。咁我哋望一望佢啦。咁啊，望入去呢度位置，咁啊望下呢度有個水龍頭喺度，呢度有條喉喺度，咁但係冇駁到來水去水，咁啊係咪好得意咧？咁啊嚟到廚房隔離嘅工人房，咁啊細間嘅工人房都有好多嘅問題，咁我哋望上天花板呢啲位置啦。全部都係生鏽嘅螺絲釘喺度啦，咁啊去到側邊呢啲位置，直情成行都係生鏽呢啲位置，咁啊冇理由咁樣交樓噶，咁啊呢啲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哋入面有條角鐵喺度，開始慢慢有生鏽嘅情況，咁啊令到成條角鐵開始生鏽之後就會有甩油，咁啊呢啲成條角鐵要重新油過防水油，咁啊呢啲咧就再執一執去，先再交樓就會好啲啦。如果唔係而家咁樣咧，就會好肉酸啦。咁啊呢個單位咧我哋就驗完啦，咁最後得分咧就係58分。咁啊佢主要失分嘅位置，你會見到啦，啲瓷磚係有甩嘅情況啦，座廁係有鬆嘅情況啦。咁啊同埋見到啲天花嘅油漆咧，其實係全部甩晒鏽啊、生晒鏽啊。咁啊呢啲再執一執佢咧就可以㗎啦。貨尾單位執收咧係會比較差少少啦，咁同埋會時間咧係會比較耐啲，因為好多時咧啲工人咧已經係離開晒，要重新再揾嗰啲工人咧先再翻嚟再執，咁所以如果業主咧係買貨尾單位嘅話咧，係要留意下啲執收嘅時間啦。咁啊記得驗樓要 flat check 啦。